大家好，Vicky。咁呢套咧《Bad Rooms》見到咧美國嘅票房咧相當犀利喎嚇，去咗睇呢部戲嘅嚇，其實咧係 A24嘅出品嚟嘅，都估到咧，如果 A24咧咁可能係即係走一啲比較特別啲嘅路線啦嚇，相信咧呢部應該係一部懸疑啦嚇，即係啲密室係咪啲密室逃脫啊？定係即係啲驚慄片咁啊？類似係咁嘅心態去睇下，冇任何嘅準備啊純粹好奇去睇部戲啦。同大家分享下。再講落之前咧，邀請你訂閱呢個頻道啦，多謝你嘅支持。OK， 咁其實咧呢部戲一開始咧已經有個前設㗎啦。OK， 就係咧其實係有一啲科學家咧就發現咗一啲密室一啲空間咁樣好似迷宮咁。但係咧就裏邊咧其實係有啲類似生物嘅嘢，亦都會襲擊甚至係殺害人類嘅。OK，亦都係拍咗一啲嘅 footage 一啲片，去開始部戲嘅。當然啦咁有男女主角嘅。其實咧男主角呢位黑人演員咧就係 Clark 其實講佢係咩咧？佢嘅背景咧就係一個建築師嚟嘅。遇到老賭嘅生活啦可能喺事業上亦都係離咗婚婚姻失敗，亦都係酗酒嘅習慣。而女主角咧就係Mary 啦就係其實就係男主角嘅心理醫生。OK， 講男主角咧，佢本身係一個即係專業人士嘅建築師，老賭啦係咪？就開咗間家私鋪嘅。就佢自己都喺裏邊過夜嘅，即係生活嘅一部分。有一晚咧就無意中咧喺個家私鋪裏邊咧就發現到有一埲牆咧，原來咧係可以穿透咁樣去到另一個空間。佢嘗試入去啦，入到去之後咧，其實係一啲即係好多房一個好似迷宮咁嘅地方咁樣。即係行咗一輪，最後發覺即係奇奇怪怪咁走翻出嚟。當然啦，佢都有同咧心理醫生嘅 Mary 咧係提過呢樣嘢正常咧，佢都會預期咧，一般人都唔會相信嘅情況。於是咧，佢就即係揾佢一啲嘅即係朋友咧一齊入去啦，再入去希望咧可以影低到一啲嘢去發現一啲嘢。當然咧，其實係有東西咧唔知咩嚟咧去襲擊佢哋。因而咧，阿 Mary 咧就諗下又唔多妥，亦都咧講嘅 Clark 咧，亦都一段時間冇揾佢。於是咧，阿 Mary 咧就走去家私鋪嗰度就揾阿 Clark 啦。OK， 走入去當然咧，其實好似即係冇晒人又靜英英咁梗係有啲嘢啦。於是佢就諗起阿 Clark 之前同佢講過咧，係有個神秘空間於是咧，阿 Mary 又走咗入去咯。OK， 當然啦，走入去之後，亦都係相同見到同樣嘅情況，有好多房啦，好似迷宮咁。情況就係咁啦嚇。當然啦，我就唔打算有啲咩劇透。即係入到去，當然有一系列嘅遭遇啦嚇。係咪好懸疑咧？點解咧？裏邊其實係一個咩空間咧嚇？裏邊嘅人好、怪物好、生物好，究竟係咩嚟咧？係咪會襲擊佢哋咧？定係點樣咧 ？OK， 其實係一部咩戲？坦白講咧，睇完之後咧，因為我頭先講過係冇任何嘅期望，亦都冇任何嘅資訊去睇部戲咧。啱啱睇完嘅時候咧，係4個字，一頭霧水。我只可以係咁樣講啦，係究竟係想講咩嘅咧嚇？於是咧就即係翻到屋企咧就去查啲資料啦。OK， 原來咧睇呢部戲咧somehow咧，你係需要知道呢部戲本身係咩嚟嘅嚇。佢係一啲即係叫做或者咁講啦即係啲網絡嘅一啲故事咁樣。其實係有 fans 嘅即係話你本身咧應該係認識呢個故事咧，我諗你係絕對會有意欲去睇下呢個故事搬上大銀幕係會點樣樣。但係咧，我覺得如果你係完全係一個觀眾嘅心態，佢想睇一部戲，係期望一部懸疑係咪一啲即係神秘係咩嘅戲咧？即坦白講咧，睇完係唔知佢想講乜嘢嘅，其實即係咁樣情況。你話佢係一部好
懸疑咁係懸疑嘅，咁啊即係你開頭我講嗰個情況啊，有個密室咁樣係好多嘅神秘嘅空間，甚至裏邊可能係有啲怪物咁樣。舉個例，咁可能係一種即係好懸疑嘅設定。咁但係其實成套戲個氣氛個感覺咧，佢唔係特別係覺得緊張刺激啊、恐怖啊、驚悚，又唔係咁樣嘅。其實深刻啊，咁啊有少少後尾咧就佢叫做咧多啲資訊，但係其實都唔係太明佢其實究竟個空間係咩嚟咧？係人為啊，係一啲科幻嘅嘢啊，係咪係啲恐怖嘅領域啊？定係都係唔係教得好清楚嘅嚇？咁係一部戲咁，所以咧反而個結論咧就係你本身又追開呢個故事，我覺得 fans 係會好期待去睇搬上大銀幕係點樣咯。咁但係咧，如果以純粹一個乜都唔知嘅觀眾咁去睇咧，其實係唔知發生咩事咯。我只可以咁樣講啦嚇。咁 anyway 咁啊，即係有興趣咁當然去睇啦。可能係搜集一啲資料嚇，先至去睇會 enjoy 呢部電影啦。咁如果呢部戲5粒星滿分，我係會俾2粒星。